好，咁大家好啦，我系生命科学院嘅周启文教授。今日咧，我会为大家咧介绍今年诺贝尔生理学或者医学奖有关丙型肝炎研究嘅故事啦。咁其实今年呢个奖咧系非常重要嘅。咁正值因为我哋而家受新冠病毒大流行嘅疫情影响啦，咁就更加突出咗医学研究对世界各地社会同埋經濟嘅重要性啦。咁大家記唔記得咧？其實喺今年年初嗰陣啦，咁疫情啱啱開始，咁其實大家嗰陣時咧對病毒咧都係一無所知嘅。但係咧到到今日啦，已經最近咧就大家就開始咧會聽到有啲消息啦，就話有疫苗出嚟啦，咁通過咗大型臨床測試啦。咁其實咧，呢啲咧都係好多科研人員喺背後默默耕耘嘅成果嚟嘅。咁今年嘅生理學或者醫學獎嘅得獎者咧，其實係由三位嘅病毒學家獲得啦。咁呢個意義就更加重大啦。好，咁呢三位病毒學家咧，分別咧就係嚟自美國嘅 Harvey Otto 啦，英國嘅Michael Horton 啦。同埋都係嚟自美國嘅 Charles Rice， 咁佢哋得獎原因咧，其實就係基於佢哋發現咗丙型肝炎病毒，咁同揭露咗引起慢性肝炎嘅原因啦，咁同時咧令到血液測試同埋新藥物咧變為有可能啦，咁就拯救咗數百萬人嘅性命，咁同埋咧亦都對呢個抗血源性肝炎方面嘅研究咧作出咗一個決定性嘅貢獻嘅。咁根據世界衛生組織估計，其實全球每年大概有7000万宗肝炎嘅病例，咁一年咧就大概有40万人死亡啦。咁呢一個病咧，其實係一個慢性嘅疾病啦。咁亦都係肝炎啊、肝硬化、癌症嘅主要原因。咁而家就等我嚟簡單介紹下三位得獎者嘅背景啦。咁第一位 Otto 咧，就係佢係1935年嗰陣時咧喺美國紐約嗰度出世嘅。咁咧佢就喺1961年咧就加入咗國家衛生研究院，即係 NIH 啦，就擔任咗研究助理。咁咧佢之後喺喬治城大學，即係 Georgetown University 咧就做咗幾年嘢啦。之後喺1969年咧又再翻 NIH 咯。咁咧，佢嗰陣時咧就擔任咗臨床中心輸血醫學系嘅高級研究員嘅。咁其實咧，阿 Otto 嘅研究生涯咧都非常豐富啦。佢喺1964年咧，同佢啲同事咧就發現咗一種叫做澳洲抗原嘅嘢啦。咁呢一個咧就幫助咗乙型肝炎病毒嘅檢測嘅。咁佢其後咧亦都領導一個咧血庫嘅一個項目啦，咁佢就其實發現咗同輸血有關嘅病、有關嘅肝炎啦，佢嘅成因，同埋及後咧揾到啲方法咧去減低輸血引致肝炎嘅風險。咁其實咧，關於丙肝，咁其實係 Otto 咧首先發現咗咧有啲人咧輸血嗰陣時咧，其實輸嗰啲血咧本身已經證實咗係冇甲型肝炎或者乙型肝炎嘅病毒啦，但係有部分的輸血人士咧，都仍然會之後會出現慢性肝炎的症狀啦。咁佢嗰陣時都唔知點解嘅，係佢發現呢一個現象嘅啫。咁及後啦，佢就將呢啲病人的血抽出嚟啦，然之後變為血清啦，再打入去啲黑猩猩度啦，佢就發現到呢啲黑猩猩咧，其實都會同樣會出現肝炎嘅症狀喎。其實就證明咗咧，係有一種全新嘅肝炎病毒嘅。咁另外一位得獎者咧，阿 Horton 咧，就佢係英國出世啦，佢目前咧就係加拿大脆弱研究病毒學首席嘅研究員嚟嘅，同埋佢喺Alberta， 即係 University of Alberta 李嘉誠病毒研究所嘅教授啦，同時咧佢都係嗰個研究所嘅總監嚟嘅。咁 Horton 咧，其實佢係一位科學家啦。咁 Horton 頭先阿 Horton 就係佢係臨床醫生嚟嘅。咁咧霍頓咧，佢係一位科學家，咁咧其實佢最主要嘅貢獻咧，就係喺相關嘅血清入邊咧揾到丙型肝炎病毒嘅 DNA 嘅。
咁佢其實喺1989年咧，仲成功咗分離病毒出嚟。咁佢嘅研究咧，同時都加速咗發展呢個血液檢測技術啦，同埋將輸血嘅風險咧，其實係由1/3咧大大減低，去到2/20000咯。咁最後一位啦，就係 Arise 啦。Arise 咧，其實佢就喺1952年出世啦，喺加州 Sacramento。佢就1986年咧，就喺聖 Louis 華盛頓大學咧嗰度咧就開咗佢個 lab 啦。就1995年咧就正式成為教授。咁咧後屘咧佢就去咗離開咗聖 Louis， 就去咗Rockefeller 大學咧就做教授啦。咁由2001年到2018年呢個時期咧，咁佢亦都係Rockefeller University 佢入邊嘅丙型肝炎研究中心嘅科學執行主任啦。咁佢都一直喺呢一個中心度進行研究。咁咧，其實阿 Rice 咧就係佢嘅研究咧係建基於前面嗰兩位得獎者嘅發現之上嘅。佢咧就對呢、這個丙型肝炎病毒分子的結構提供了多方面的注釋，同埋佢係為優化實驗模型咧帶嚟咗多方面的突破，咁奠定了醫學界對於丙肝病毒的認知和研究方向。咁好啦，咁而家咧就介紹完呢三位得獎者啦。咁我相信大家都想知道一啲佢哋做丙肝病毒的研究的前因後果啦，同埋一啲點樣從一樣未知的病源啦，到找到他們是什麼來，同埋甚至乎可以找到一些可以檢測和控制這個病毒的一些故事的。好，那我們呢就要坐時光機回去100年前了。那其實呢在1919年呢即有關這個病毒性肝炎的報導呢，其實是同人類是沒有關的。咁就喺呢一年啦，咁有一位瑞士嘅獸醫專家啦，佢就係Sir Arnold Taylor 啦，就注意到咧，當佢同佢啲馬匹咧打啲疫苗嗰陣時咧，咁當時咧啲馬咧可能會有啲病啊，例如係破傷風啊、馬鏈球菌呢啲病咧，咁佢就同佢啲馬匹咧打呢啲疫苗啦。咁咧打完之後咧，佢又發現到咧啲馬開始唔舒服咯，咁甚至乎有啲馬咧就死咗啦。咁於是 Taylor 咧就對嗰啲死咗嘅馬匹進行咗仔細檢查啦，佢就發現咧呢個神秘嘅馬病咧係竟然會引發咗偶發性呢個肝炎嘅。咁當時咁早啦，1919年，佢都未必知道個中嘅原因啦。但係其實咧就正正係佢疫苗入邊咧，除咗有相關嘅免疫血清之外咧，係仲有一啲可以誘發到肝炎嘅病毒。咁過咗10年之後啦，到咗差唔多30年代嗰陣咧，咁同樣嘅情況咧，竟然就發生咗人類身上。咁當時嘅人咧，其實係開始針對黃熱病進行疫苗嘅研究啦。咁有好多人咧，其實喺接種咗呢啲疫苗之後咧，都出現咗啲奇怪嘅肝炎症狀。但係咧嗰時嘅人咧，就因為都係科技冇咁發達啦，其實都未知道原因嘅。咁到咗30年代尾啦，咁雖然黃熱病呢個疫苗可能會引發啲肝炎啦，但係整體嚟講咧，其實大家咧都覺得咧疫苗咧都係預防或者治療疾病嘅最佳答案啦。咁但係咧就去咗1938年呢個時候咧，有兩名英國嘅學者啦，包括係阿 Finlay 同埋 McCallum 咧，佢哋就喺英國皇家醫學會上面咧發表一篇驚世嘅論文。咁佢哋咧就指出咧，喺嗰啲人同動物身上出現嘅偶發性肝炎嘅情況咧，似乎咧係同疫苗血清有所關聯。咁其實咧呢、這個時候咧，莫講話丙肝，就算連甲型同埋乙型嘅病毒咧，都未被發現啦。但係佢哋就推敲出咧呢一個關聯性咯。好，去到1940年啦，其實嗰陣時科研人咧就終於發現咗頭兩種肝炎病毒嘅，咁就係甲乙型啦。咁響去到1965年啦，有一位美國科學家啦，叫 Bloomberg。咁咧，其實佢係一位醫生啦，佢喺住院嘅病人血液中咧就發現咗乙肝病毒。咁咧呢、這個重要發現咧就係、是、呢、這個病毒可以透過血液傳播啦。呢、這個重要發現咧其實亦都令佢咧成為咗76年諾貝爾獎生理學或醫學獎嘅得獎者啦。
咁但細節咧，我唔會喺今日呢一個 lecture 同大家討論啦，因為我哋今日講丙肝嘅。好，咁去到1973年啦，即係隨住各種檢測技術嘅進化啦，嗰啲實驗儀器開始慢慢進步啦，咁尤其是係一樣叫做電子顯微鏡嘅技術啦，咁就係、是、後邊呢一部機器啦。咁咧有美國科學家啦，Feinstein 啦，同埋 Bob Purcell 同埋 Kevin Kahn 呢三位科學家咧，咁佢哋就利用咗一個呢、這個相關嘅技術咧，係第一次用肉眼睇見咗27nm嘅 HAV 病毒嘅顆粒，咁咧亦都證實咗咧呢一個病毒咧就係甲型肝炎嘅病原體嚟嘅。咁去到70年代尾啦，又有啲唔尋常嘅嘢發生啦。咁咧有唔少人咧就開始察覺到咧，又有一啲病人咧喺輸血之後啦，又再有肝炎嘅病徵啦。即使咧嗰啲血咧已經係 check 咗，冇甲型或者乙型肝炎病毒嘅情況下，即係做曬過濾啊 filtering 咧，都有呢啲情況發生喎。咁咧其中一個察覺到呢個現象嘅人咧，就係嗰陣時喺美國 NIH 嘅 author 啦，同埋佢喺紐約血液中心嘅朋友啦 ，Fred Prince 啦。咁於是佢哋兩個咧就做咗一啲臨床數據分析，佢哋咧就發現咧，當輸完血之後咧，其實咧好快咧就會大概有10% 嘅病人咧就會出現咗上述嘅情況啦。而佢哋咧係會有持續性嘅肝炎，即係我哋而家講嘅慢性肝炎啦。咁咧，而且呢啲人咧，呢啲肝炎咧，佢哋有可能咧會發展成呢個肝硬化嘅情況。咁除此之外咧，Otter 咧其實佢咧仲做咗一個好重要嘅實驗嘅。咁咧佢就從呢啲咧神秘肝炎病人嘅體內咧就抽出一啲血清啦。咁咧再利用咧當時已知道有效嘅方法咧，再過濾多一次甲型同乙型肝炎嘅病毒啦。然之後再將呢啲血製品咧再打入去嗰啲黑猩猩入邊嘅。佢咧發現咗咧呢啲黑猩猩咧竟然都仲係患上肝炎喎。咁咧，佢因此咧，佢就推測咗兩個結論啦。第一就係呢一種神秘嘅病原體咧，係細到可以穿透過佢哋平時用嘅過濾器啦。第二咧就係呢種神秘嘅病原體咧，係具有傳染性嘅。咁兩者夾埋咧，就係呢種神秘體又唔係甲型又唔係乙型嘅肝炎咧，係由一種可穿透過濾器而且具有呢個傳染性嘅病原體所引起嘅。咁呢個發現咧，當然咧嗰陣時咧就轟動咗醫學界同科學界啦。咁其實對後世嘅影響咧，亦就係當然引發咗新一輪嘅肝炎研究嘅熱潮啦。亦都吸引咗世界各國研究嘅團隊啦，去爭相去追尋究竟呢一個神秘嘅病原體係乜嘢嚟嘅。咁同時間疾病同埋各國嘅團隊競賽下咧。有一個團隊咧，就終於發現咗呢一個神秘嘅病原體嘅真身啦。咁所謂真身咧，其實喺生物學嘅層面咧，當然就係佢嘅核酸序列啦。咁跑出嘅就係我哋今日另一位得獎者阿 Michael Horton 嘅團隊。佢咧喺1989年咧，嗰陣時佢仲喺一間叫做 Kyrion 嘅生物科技公司嗰個工作嘅。佢咧其實就花咗差唔多6年嘅時間咧，用咗佢可以用得到嘅所有分子生物學嘅技術啦，包括當時最勁嘅分子克隆啊技術，同埋新式抗體檢測技術咧，去到篩查過80000個樣本啦，俾佢終於咧就揾到咧 HCV 大部分既獨特又重要嘅核酸序列。咁咧佢攞到呢個核酸序列之後咧，咁佢就發現咧呢啲序列上面咧有啲片段咧。是可以 transcribe 即係轉錄啦，同埋 translate 即係轉化成一個好特別嘅蛋白抗原。咁我諗大家如果有少少免疫學嘅背景知識，都知道咧，身體咧當遇到外來嘅抗原嘅時候咧，久而久之就會產生抗體啦。同一樣道理，咁啊 Horton 咧就發現呢一個特別嘅蛋白抗原咧，正正咧就係同嗰啲咧。有非甲型和非乙型肝炎患者和那些黑猩猩血清里面找到的抗体产生了结合的反应，因此呢他就证明了他找到的核酸序列呢就是属于产生非甲型和非乙型肝炎
的病原體，同時呢它的實驗抗體檢測技術呢也都作為了日後臨床血液測試應用的藍本。自此之後呢，就當然就真相大白啦，人類呢就開始理解這種非甲乙型的肝炎啦。現在大家當然叫這件事做丙型肝炎啦。其實丙型肝炎是一個全球性的問題，因為這個病並不罕見，甚至乎可以說是非常常見。全球呢估計有 1.3 到3億的人呢都有這個病的，但其實呢真實數字呢可能是會是更多啦，因為其實很多國家都沒有給他們的數據出來啦。咁咧，時至今日咧，經過咁多年嘅研究咧，我哋其實咧大概知道咗咧，丙型肝炎咧其實係一種非常多樣性嘅病毒。咁咧呢一張 slide 咧就其實展示咗一樣叫演化樹，或者係一種叫毛根樹嘅圖。咁每一個呢啲樹咧就係代表一種病毒嘅族群變化啦。簡單啲嚟講，越多枝節同埋佢啲線越長咧，同埋啲枝節叉開得越遠咧，就代表呢個病毒有越多不同的族群，而族群之間的相似度就越低，即是換句話說就越多樣性。現在大家看到這幅圖上面的 HCV 這個毛根樹圖相對起 HBV 這個呢就更加大，有更多枝節，其實就暗示了 HCV 呢是更具多樣性的。一般來說一個物種的多樣性呢其實是源於它的基因突變的。咁即係換句話說啦，其實 HCV 病毒咧嘅基因咧係比 HBV 嘅更容易產生突變啦。主要嘅原因咧係因為咧 HCV 嘅基因組核酸咧係由單鏈 RNA 組成嘅，而 HBV 嗰個咧係雙鏈嘅 DNA。咁如果你唔知嘅話，其實 RNA 咧係比 DNA 咧係冇咁穩定嘅，咁所以就容易產生突變啦。咁同時咧，在這個 HCV 的病毒基因組裡面呢，是沒有一個基因呢是可以做一個蛋白酶出來呢，是有一個我們所謂叫做校對的功能，就是 proofreading 的功能啦。那這個 proofreading 功能是有什麼用的呢？就是平時呢當一個基因進行複製的時候，如果複製中間產生錯誤呢，這個 proofreading 的功能呢就可以告訴那些細胞聽呢，哎，出錯要改了。但是這個 HCV 是沒有一個這樣的功能的，它的蛋白，所以說有錯都不知道啦。加上呢負責複製即 HCV 的 RNA 基因組的 RNA 聚合酶呢，本身它很 sloppy， 其實就本身就非常容易出錯的。還有呢病毒本身的複製次數呢是非常之多啦。數字上就是一個病人呢是每天可以增加12次方那麼多粒病毒，那你想想當中要複製多少次。基於以上種種原因加上呢，其實就是令到 HCV 病毒基因為什麼有很多不同的突變，繼而產生那麼多多樣性。咁好啦，你而家會問啦，咁多樣性即係對我哋人類其實有咩意義呢？咁呢意義就喺呢度啦。假如啦，嗱，我哋睇左邊呢度，假如有一個患者嘅身體入面嘅病毒基因組呢經過複製突變之後呢出現咗好多隨機嘅突變啦，好多變化啦，就好似呢個人咁啦。咁呢一隻色就代表一種變化啦，咁佢都有幾隻色啦。咁如果我將呢一個情況呢延伸至去一個社會嘅層面啦，咁因為病毒嘅突變呢，正如我所講係好隨機嘅，一時呢度一時嗰度咁樣啦。咁其實每一個患者就會擁有唔同組合嘅顏色嘅，咁呢個個人都唔同啦，即係換句話，個個人身體入面嘅病毒嘅組合都唔同。咁呢度只係需要幾隻顏色，咁其實實際上係幾上千上萬種咁多嘅唔同嘅組合。咁技術上嚟講呢，咁樣就好難擁有一隻疫苗呢可以完全針對咗各種顏色所代表嘅病毒啦。假如有一隻疫苗係好有能力去整走皮代表紅色嘅病毒，咁整走曬之後，咁藍色同綠色嗰啲呢咁依然都喺度。其實點解就係到而家目前為止，我們都找不到一個針對 HCV 的一個很有效疫苗的原因，就是因為這隻病毒是非常多樣性和很容易產生突變。希望大家呢現在呢就對這個
病毒性肝炎的歷史有了多一些認識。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翻一個醫學的層面咧，去了解一啲究竟呢個病毒對我哋人體產生啲咩嘅影響啦。簡單啲嚟講咧，呢一張 slide 咧就展示咗兩個最常見嘅情況嘅。左邊咧係一種比較理想嘅情況啦，患者會喺感染咗病毒之後咧，咁當然啦，體內嘅病毒量就會先上升啦，即係紅色線啦，繼而咧就係佢嘅肝酵素都會上升啦，即係橙色線啦。咁肝酵素嘅出現咧就係代表個肝受損啦。但係患者咧嘅免疫系統咧，其實久而久之咧就會能夠作出對抗病毒嘅反應啦，即係藍色呢部分啦。咁咧如果是好的話咧，咁呢個就能夠逐步清除呢個病毒啦。咁你見到紅色同橙色落翻去啦，咁亦都肝酵素亦都能夠恢復翻正常嘅水平嘅。咁相反啦，右邊咧係一個唔係幾好嘅情況啦，我哋叫慢性感染嘅情況。咁咧雖然咧喺開頭嗰陣時咧，患者嘅感染病毒後咧都好似左邊嗰幅圖咁啦，首先係病毒數量增加啦，繼而肝酵素上升啦，但係唔同嘅係咧，患者的免疫系統無法清除咗呢個病毒啦，咁體內嘅毒素同埋肝酵素咧就會一直維持比正常高嘅水平。咁呢一個咧慢性肝炎嘅情況咧係一直會維持落去啦，除非直到患者得到一啲適切嘅治療啦。咁問題嘅癥結就係咧，其實HCV 病毒咧係非常能夠有效咁樣咧，將患者咧係帶到去右邊呢個情況嘅。咁其實數字上咧，超過一半，就算超過一半有正常免疫能力嘅感染者咧，都會出現慢性肝炎嘅情況。咁加上另外一啲原因素啦，譬如啦，慢性肝炎患者咧喺初時咧，其實係冇病徵乜滯嘅，咁除非佢哋做身體檢查啦，否則咧，其實好多人咧患咗病都會知道啦。咁咧好多時咧真係察覺到有問題嗰陣時咧，其實都已經去到晚期嘅狀態。咁隨住時間嘅過去啦，咁某一部分嘅人咧，其實可能會真係開始出現慢性嘅炎症，跟住咧就會觸發到肝纖維化，咁導致咧有啲啦，或者係叫疤痕嘅形成嘅狀態啦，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嘅肝硬化啦。咁肝硬化咧，其實係患上肝癌嘅高危因素啦。兩者係有非常密切嘅關係。咁就以香港醫院管理局2018年嘅數據為例啦，其實肝癌咧係癌症整體死亡數字排名第三啦，僅次於肺癌同大腸癌嘅啫。咁雖然呢幅圖咧話俾大家聽，整個病變過程可能要30多40年，可能甚至乎更長，但其實這個時間表呢也都會因為身體同時間出現其他因素而縮短的。咁例如啦，係如果這個人不知點解又感染到其他肝炎的病毒啦，又或者是艾滋病病毒啦，甚至乎成日飲酒咧，咁啲因素咧都可以大幅縮短這個病變的時間。咁啦，基於見到丙肝對我哋人類嘅威脅啦，咁其實相關嘅研究目標咧都非常明確嘅。咁第一啦，就係揾到預防或者減低感染機會嘅方法啦，例如令到啲血液再乾淨啲啦，用啲比以前更高規格嘅過濾系統啦，其實目前已經做到咗噶啦。又或者咧，去教育一啲高危嘅族群，咁譬如嗰啲有免疫系統毛病嘅人啦，或者有慢性疾病嘅人等等啦。咁當然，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疫苗研發啦。不過到目前為止啦，就算經過30年嘅努力啦，我哋都未有一個合適嘅疫苗嘅。咁正如我頭先所講啦，當中最大原因咧，就係因為 HCV 病毒太多樣性，太容易突變啦。咁一個感染者嘅體內咧，啲病毒基因組咧都可以好多唔同變化啦，變相一群感染者體內病毒基因咧就會有成千上萬種唔同嘅突變，咁好難咧真係做到一隻咧人人都啱用又高效率嘅疫苗咯。咁同埋咧，加上我諗大家而家咧因為疫情嘅關係啦，都會聽過啲疫苗啦，喺面世之前啦，唔係要通過啲咩大型臨床測試嘅。咁其實大型臨床測試真係喺好多志願嘅人身上進行測試啦。
咁其實咧，喺呢個階段之前咧，研究人員咧係要先利用實驗模型進行測試先嘅。咁 otherwise 唔係嗰啲人物危險係咪先？咁咧喺一般情況下咧，喺實驗室入邊咧，我哋會用實驗小鼠啦，即係老鼠啦，去進行啦。咁點解咧？因為老鼠成本低啊，繁殖率高啊。咁咧，但係咧喺丙肝呢個 case 度咧，小鼠其實咧感染之後咧並唔係能夠真係複製到人類感染咗之後嘅情況，咁所以變相咧，小鼠咧就唔係一個好好嘅實驗模型咯。咁咧，就算而家咧，可能最近啲 research 啊，會有多啲所謂即係新型啲嘅模型啦，包括咩小鼠肝移植嘅模型啊，或者係轉基因小鼠嘅模型啦。咁呢啲小鼠咧，其實都反映唔到咧，我哋人類當中咧學睇到嘅自然病史或者病變過程，即係都唔係太好咯。咁咧其實到目前為止咧，唯一能夠真係做到呢一個實驗模型嘅功能咧，就只有我當之前提過嘅黑猩猩。但黑猩猩好麻煩，黑猩猩又大隻啦，又貴啦，而且仲有好多倫理嘅因素。咁基於呢啲各種各樣嘅因素啦，其實就係點解丙型肝炎一直都冇疫苗嘅最大原因。咁除咗預防嘅目標之外啦，其實第二個研究目標咧，當然就係提升治療嘅效率。咁包括係揾方法，揾出邊個有病啦，同埋研發一啲新嘅藥物啦，令到患上咗呢個病嘅人都可以控制佢哋嘅病情。但係其實一直以來咧，丙肝嘅研究咧，由佢未被阿 Horton 發現之前咧，其實本身都已經遇到很多困難的了，真的不是好像其他疾病那樣說想研究就可以立刻研究。那為什麼我這樣說呢？當然啦，不僅止因為我們沒有一個很好的動物模型啦，只有一些兇神惡煞的大猩猩啊，又大隻又貴啦，但其實最大的問題呢，就是我們連一個好的直接細胞模型都沒有的。那當時呢，其實我們都不知道為什麼呢，HCV 病毒呢是不能夠在實驗室的細胞模型上面進行複製，咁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細胞模型嘅重要性喺邊咧？如果你唔知嘅話，其實咧佢係一個咧可以俾科研人員咧揾出病毒複製過程嘅分子細節嘅一個工具嚟嘅，咁從而揾出我哋去點樣應對佢啦。換句話說，如果我哋能夠知道嗰個細節嘅過程咧，我哋就能夠精準去截擊嗰個病毒複製啦。咁就換言之，就可能會找到一隻既有效又副作用低的藥。那我們連這些工具都沒有，所以其實是很艱難的。那好，我們現在就都先回到剛才那個 timeline 先。咁咧，雖然咧科研人員咧喺技術上咧遇到唔少困難，咁但係佢哋都唔會放棄嘅。咁咧接住阿 Horton 咧，喺1989年揾到 HCV 病毒基因組呢個里程碑之後咧，就出現咗第三位得獎者 Rice 咧，佢對丙肝嘅分子生物學研究上嘅一連串嘅突破。咁喺90年代初啦，嗰時 Rice 仲喺 Washington University 入邊做助理教授啦。咁啱啱開始佢嘅 career， 咁當時咧其實佢本身咧原本係專注做關於黃熱病即係 yellow fever 嘅研究啦，但係佢見到 Horton 咁重要發現啦，當然都好想利用佢對病毒學嘅認識啦，研究一下呢個新嘅病毒。咁奈何咧就係我所講啦，冇一個好 straightforward 好直接嘅細胞模型啦，所以佢嗰陣時咧同佢大部分 lab 嘅學生啊工作人員咧講咧想做咧，但都冇人睬佢，個個都覺得佢揾笨咁樣嘅。咁咧冇辦法啦，佢唯有咧自己啦，同埋強行拉咗一兩個人咧，就幫佢手一齊落手做研究啦。經過3-4年嘅研究，去到1993年。咁佢嘅團隊咧就終於發表咗第一篇關於 HCV 嘅文章。咁當然之後嗰2-3年咧都不斷有新發現。咁喺呢個時期入邊咧，Rice 咧就係著手研究究竟呢個病毒嘅嗰啲蛋白咧。咁呢度舉出咗一兩個例子啦。左邊嘅就係咧一個叫解旋酶 NS3A4A 嘅蛋白嘅一個三維結構。而右邊咧就係嗰個 RNA 依賴性 RNA 聚合酶 NS5B 嘅一個蛋白嘅三維結構啦。咁有咗呢啲蛋白結構嘅資訊咧，其實係十分重要嘅，因為咧佢哋咧就成為咗藥物開發
主要的針對的對象。咁 Rice 基於佢係病毒學家嘅背景啦，其實佢一直都會知道咧，呢一類 RNA 病毒咧最要研究佢哋咧最大的挑戰咧就係佢哋太多樣性啦，即係好難揾到一個咧唔單止帶有傳染性啦，而且仲具有代表性嘅 DNA clone 即係克隆啦，去俾研究人員進行遺傳學嘅分析。咁喺1997年啦。他終於都成功做出一個完整的 HCV 基因組的 DNA 克隆。咁咧，當佢利用呢個克隆咧作為一個模板啦，就喺試管入邊咧去製造 RNA， 然後將呢啲 RNA 咧將佢純化咗，即係 purify 咗之後咧，再攞呢啲 RNA 打入黑猩猩入邊咧，佢發現咗咧啲黑猩猩咧就出現咗呢個肝炎嘅情況。咁呢一系列嘅實驗嘅貢獻其實有四大樣嘅，第一咧。佢咧就證明咗 HCV 係丙型肝炎嘅唯一一個病原體。咁點解咧？因為佢喺實驗室入邊咧用呢個試管咧去純化咗啲 DNA 啦。咁咧佢然之後打入去黑猩猩啦，佢就好清楚知道咧，佢打入去黑猩猩度嗰啲就淨係得呢一個病毒嘅 RNA 啫。相反以前嘅實驗咧，因為係抽取病人嘅血清啦，打入去咧，其實血清入邊可以有好多其他嘢嘅。咁並唔能夠排除，除咗個病毒之外咧，有其他嘅因素咧係導致呢個病。咁但係佢而家就證明咗咧，呢個 HCV 咧係真係淨係就係丙肝嘅唯一嘅病原體。咁第二就係咧，呢個 DNA clone 咧，佢就定義咗咧呢個 HCV 基因組入邊嘅嗰啲最重要嘅元素啦，最重要嘅基因喺入邊啦。第三咧就係佢呢個 clone 咧係一個高穩定性嘅工具嚟嘅。咁咧，其實係點解要重要咧？因為咧呢一個就可以用嚟咧，俾日後有關譬如病毒進化、發病機制同宿主免疫反應嘅研究咧，帶來多方面嘅突破。咁最後就係咧，有咗呢個工具咧，研究人員咧其實就可以無限量生產咁具感染性嘅 HCV RNA 啦，就可以用嚟優化佢哋嘅細胞模型，同埋進行呢個 HCV 複製嘅遺傳學分析。但咧，種種呢啲咁好嘅咁 exciting 嘅發現咧，但係好可惜嘅事咧，呢個克隆呢個模型咧所產生嘅人工病毒咧，依然都未能夠有效喺細胞模型入邊複製。咁佢就覺得 something is missing， 爭啲嘢，但係佢呢個時候佢仲未諗到係乜嘢。咁去到2005年啦，Rice 嘅研究咧又有新突破咯。咁呢一次突破咧，其實係嚟自日本嘅一種病毒株。咁咧係以前有一個日本科學家曾經研究過嘅。咁其實呢一個日本病毒株嘅基因組咧，係嚟自一個好罕見嘅爆發性丙型肝炎病例，即係有一啲人總會係一感染到咧就好嚴重，就係呢啲病例。咁咧就 Rice 咧就發現咗咧呢一個基因組咧，唔單止可以喺實驗室入邊嘅肝癌細胞入邊複製啦，重點就係咧佢哋冇進行一啲適應性嘅突變。之前我講咗呢啲病毒好容易基因突變啊，但係唔知點解咧呢一個咁特別嘅日本病毒株嘅基因組咧係佢哋唔需要突變啊，佢哋就好 stable 咁啦，啲序列咁就好一致嘅。咁咧，其實阿 Rice 都唔知點解，好似奇蹟咁。咁 anyway， 佢就發現咗呢樣嘢。咁於是乎咧，阿 Rice 咧就好似以前咁樣啦，佢就 clone 咗呢幾個病毒株嘅基因組出嚟，然之後咧就發現啦，佢可以喺細胞模型中咧產生咗具感染性嘅病毒顆粒，而且咧複製力仲相當驚人添。咁呢病毒顆粒咧，既可以同啲抗體結合啦，亦都係可以去感染黑猩猩啦。咁咧，佢仲發現咗咧呢個人工病毒咧，其實利用咗呢個人工嘅病毒咧，佢就發現咗咧原來呢個病毒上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受體叫 CD81 咧，係病毒非常重要嘅一個蛋白啦。咁同時咧，佢亦都會被呢個一個藥物叫干擾素去抑制到嘅，咁咧佢就多角度證實咗咧呢一個新嘅細胞模型咧比以往嗰個更好啦，咁就可以作為一個尋找抗病毒工具抗病毒藥嘅工具咯。好，接住去到2010年啦，阿 Rice 又開發咗
一種新的工具。今次呢它就這個工具呢就是令到人可以用肉眼實時追蹤HCV 病毒感染細胞的情況。咁咧呢、這個工具大致上係點？即係我都覺得佢好聰明。咁大致上話俾大家聽係點樣操作啦。咁咧 ，Arise 首先咧就喺細胞上面咧表達一個合成嘅熒光蛋白。咁喺正常情況下咧，呢、這個合成嘅熒光蛋白咧就會黐咗喺呢啲線粒體上面嘅，即係 mitochondria 啦。咁假如咧細胞感染咗一啲天然嘅丙型肝炎病毒啦，又或者 Arise 喺2005年咧整咗嗰個日本病毒株嘅嗰、那個。clone 嗰啲病毒，咁細胞咧就當然會製造病毒嗰啲蛋白啦。咁製造病毒蛋白其中一個咧，嗰啲蛋白咧就叫做蛋白酶。咁咧呢、這個蛋白酶咧，佢咧就係、是、能夠咧識別出呢一個合成蛋白上面嘅一個位置，佢就將佢剪開佢。咁剪開呢、這、一個蛋白連接線粒體嘅呢一段啦，就剪開佢啦。咁由於咧呢個被釋放嘅呢一個熒光蛋白咧，佢係帶有一段咧係進入細胞核，即係 nucleus 嘅信號咯。於是乎咧甩咗出嚟呢個熒光蛋白咧，就會飄入去呢一個 nucleus 入邊啦。咁繼而咧呢個 nucleus 嘅細胞核咧就會發光，咁作為細胞被感染嘅標誌。咁咧真實情況係點咧？我哋可以睇下右邊上方呢個圖嘅。咁咧呢個圖咧就。啱啱開始嗰陣咧，就係啲 signal 咧，啲信號咧就喺線粒體度啦。久而久之，你見到啲信號咧就走入去 nucleus 度，就係證明呢個細胞係被呢個丙肝嘅病毒感染啦。同樣啦，喺下方嘅圖咧，佢咧就喺呢一個模型入邊咧加入埋一個可以抑制病毒嘅抑制劑啦嘅一個藥物啦。咁咧結果咧呢個細胞咧就冇被病毒感染。咁咧呢個工具咧。的重要性呢就是令到研究人員可以第一次實時追蹤病毒感染細胞的過程和宿主細胞的反應，為 HCV 的研究其實打開了另一道新的大門。其實一直以來呢Arise 心裡面呢都有一個未有答案的問題的，這一個呢也是困擾了整個研究領域的問題，就是為什麼不能夠直接在細胞入邊培養由病人血液分離出嚟嘅病毒啦。咁到咗2015年啦 ，Arise 當時團隊入邊咧有個好優秀嘅博士後研究員，佢叫 Mosan。阿 Mosan 咧，佢就好勤力嘅，佢透過咧篩選咧上千上萬個克隆啦、clone 啦，然之後咧隨機咁揾出咧究竟有邊啲病毒基因組咧可以喺佢哋嘅細胞模型上面咧。進行大量複製，然之後咧，當佢揾到呢啲candidate 之後咧，佢就對呢啲 clone 咧就進行基因排序，咁得出嘅結果係咩咧？哦，原來咧呢啲唔同嘅病毒族群嘅基因組咧，都帶有一個叫做 SEC14L2 嘅基因。其實咧呢、這個基因本身唔係一個病毒嘅基因嚟嘅，係一個動物嘅基因嚟嘅，但係可能係嗰啲 screen 咗出嚟嘅 clone 咧，透過基因突變嘅過程咧。攞到呢個基因嘅，咁咧，當 Mosan 咧將呢個基因咧放喺佢嘅細胞模型入邊啦，令到細胞大量表達呢一個 SEC14L2 嘅蛋白咧，跟住再重複做一次實驗。神奇係咧，全部嘅 clone 全部佢喺唔同病人分出嚟嘅病毒都可以喺細胞模型入邊大量複製病毒。咁呢個發現咧就正正解決咗細胞模型呢個問題啦。至此咧，所有由 HCV 病毒株分出嚟嘅嗰啲基因咧，都可以進行體外同埋體內嘅複製啦。咁其實就有助呢個成個領域咧嘅人去剖析咧個病毒嘅適應性突變嘅作用嘅相關機制，即係模擬到真實喺體內嘅情況咯。咁要明白呢一個 SEC14L2 嘅蛋白嘅重要性啦，首先我哋要知道病毒平時係點樣存在嘅。原來咧 HCV 病毒咧平時咧係需要依附一啲 G 蛋白啦 （lipoproteins） 咁去完成佢嘅生命周期嘅。
個鐘的原因呢，可能就是應該呢是這樣的情況下呢會令到個病毒顆粒比較穩定一點。但本身呢脂蛋白即是它本身有些脂肪，它本身呢它很容易呢被周圍的遊離基過氧化，繼而喪失它的功能。在動物的體內呢當然會有很多抗氧化的因子，包括這個 SCC14L2 是可以保護到這些脂蛋白，順便保護了病毒。但是呢在細胞模型呢說的是在碟裡面，始終不會有一個肝的三維結構或者是肝裡面的微環境，我們叫 microenvironment， 所以呢就不像正常的肝細胞可以表達到很多這種 SCC14L2 的蛋白或者等一類的抗氧因子去保護複製出來的病毒，導致以前整天都就複製在那些細胞裡面複製不到病毒。現在他們找到這個因子，他就將首先將細胞過度表達這個蛋白之後呢，然後就可以是去 study 呢不同人所分離出來的 HCV 病毒啦。咁究竟丙肝去到呢度啦，究竟你可能你會問，究竟丙肝會唔會有啲治癒嘅方法啦？咁我哋首先要知道呢個病毒嘅特性。咁好彩嘅係咧，病毒嘅基因組咧係唔會同宿主嘅基因組混結合埋一齊或者混合啦。即係換句話説咧，我哋係唔需要消滅個宿主嘅。Otherwise， 如果同宿主嘅基因組結合咧，咁宿主當佢細胞分裂嗰陣，咁就會全部嘅細胞都有一個病毒基因，就好難搞噶啦。咁咧喺而家呢個情況咧，就只需要消滅咗病毒嘅基因去防止去複製啦。咁當我哋成功做到嘅話咧，就叫做治癒啦，並且就可以減低炎症嘅情況，同時可以減低晚期病變嘅機會率。咁經過咁多年嘅研究同研發啦，其實丙肝嘅治療咧都已經越嚟越好噶啦。咁咧不但咧由成效啦，由最初嘅10-20% 到而家其實有80-90%啦，副作用用藥的時間都越來越低，同埋近期的藥咧都以口服藥物為主嘅，咁有別於以前啦，要成日打針啊，唔使咁慘咁樣啦，咁所以咧嗰個成功率係越來越高嘅。咁所以總結嚟講咧，我哋深刻咧其實已經擺脱咗呢一個神秘病毒嘅束縛。咁其實由80年代嗰陣啦，唔知佢係咩嚟到。同埋只有5% 嘅治癒率啦，到咗 Horton 89年嗰時咧，突破性咁發現咗佢嘅抗體檢測模型啦，作為藍本衍生為一啲診斷嘅方法啦，同埋及後咧，其實2011年左右咧，我哋治療嘅成功率咧，其實差唔多提升到75% 啦，到2015年啦，就再將佢提升至95%。咁雖然咧，呢啲治療啦，嗰陣時都仍然會產生好多副作用啦。但係到咗此時此刻咧，我哋已經有好多個療程咧，係可以係喺短短3個月，甚至乎更短嘅時間內咧，係可以達到95%嘅治癒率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各國科研人員努力嘅成果，就唔淨止嗰三位得獎者嘅。咁雖然我哋看到啦，即係我哋而家都睇到啦，其實我哋好似已經走咗好遠咁，但係其實咧喺現實中咧有好多問題咧，都仲未解決嘅。我哋當然嘅目標咧就係達到100%嘅治癒率啦，同埋完全將呢個丙型肝炎消滅啦。咁但係有好多挑戰咧，我哋首先要解決嘅。咁第一個挑戰咧就係首先要揾出邊一個被感染啦。咁正如我之前提到啦，呢種病咧，感染嘅開頭咧係冇咩病徵嘅，而咧事實亦都證明咗咧，大部分丙型肝炎嘅病人咧都未得到診斷嘅。咁第二咧就係社會嘅政策啦，咁一講到呢啲咧又好似好敏感啦，係咪？咁咧不過而家我哋講緊係公共衛生同埋醫療嘅政策啦，咁例如點樣支持藥物啊、測試等嘅研發啦。怎樣去教育大眾對於這個疾病和對於肝臟健康的認知啊，的認識啦，還有呢身體檢查的普及性等等啦。那我以美國的數字為例啦，其實呢每100個丙型肝炎患者，其實呢他們只有9個是真的能夠
最後達到 SVR。SVR 係咩咧？即係響完成咗療程之後12個星期，響血液都檢測唔到病毒啦。咁點解咁個 rate 咁低咧？成功率咁低咧？其實咧，原來咧100个病人咧，其實只有50个咧係測試完成之後啦，即係有去測試啦，同埋完成之後咧係意識到自己有病嘅，覺得係一件事嚟嘅。咁當中咧只有43个咧係能夠負擔到去睇醫生啦。咁睇完醫生咧又唔代表有錢買藥喎，其實咧又或者去聽話去食藥啦，當中只有16% 嘅人咧真係會認真咁接受治療。咁同埋咧，計埋病毒突變啊、藥物副作用等等嘅原因咧，最後咧，所以就得翻9个人就可以達到治癒嘅目標。咁呢啲都係我哋要諗下究竟政策上我哋可以點樣 improve 或者點樣改善呢啲情況咁樣咯。第三咧就係藥物嘅價錢啦。咁尤其係啲新藥啦，咁明白嘅藥廠開發投資啊，做大型臨床測試咧，所涉及嘅醫療費用咧，生產線成本咧，都係令啲藥好貴嘅原因。咁咧所以就要睇下，譬如政府啊，或者係投資者點樣可以幫到啲病人，令到佢哋可以負擔得到新嘅藥物啊，或者新嘅療程啊，令到佢哋的病可以好翻咁樣咯。第四咧就係、是、一啲情況咧，就係、是、遇到一啲好 challenging 嘅病人。咁咧咩係 challenging 嘅病人咧？就係嗰啲咧，如果有合併症啊，即係 comorbidities 嘅人啦，即係可能有免疫系統有毛病啊，或者有其他慢性病嘅人啦。咁佢哋嘅身體情況咧係好更加複雜，其實令到治療更加困難嘅。咁我哋亦都要考慮一下，我哋點樣可以幫到呢啲人啦。第五就是病毒抗藥性啦。正如我所說，這個病毒基因組成日都變，我們怎樣可以應付這個病毒的抗藥性呢？第六呢，最後就是疫苗研發啦。到目前為止我們其實都未有太大突破的原因是跟第五個有關啦，因為就是個病毒成日都變來變去。希望透過今次新冠肺炎疫情的疫苗研发的一轮热潮，也都会为这个丙型肝炎疫苗带来一些新的 idea 或者方向，也都希望得益到这些病人咯。就到最后其实呢总结来说，我们人类对于丙型肝炎都还有很多东西未知，包括分子上病毒和宿主的互动，同埋點樣可以再優化我哋嘅細胞同動物實驗模型啦？研發新嘅檢測工具同埋藥物，咁呢一切咧其實都係為咗應付未來預計唔到嘅挑戰。咁我希望大家聽完呢40分鐘嘅 talk 之後咧，大家對於丙型肝炎嘅研究故事有多咗一啲嘅認識。咁亦都希望透過呢個成功嘅例子啦，燃起大家對科研嘅興趣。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大家。